好啦，今日姨媽帶你嚟食呢個鍋盔，姨媽嗌咗呢個三角，我哋好中意食，好好食，有粒好脆嘅 toast 咁樣。Elsa 喺嗰度咧，叔叔咧廚師咧就會咧將佢咧碌平佢先，呢個應該係咖喱雞 maybe， 跟住咧佢搓平咗啦，咁咧佢就會擺落嚟呢個 fire pit。咁咧呢度咧就會喺裏邊燒噶咯，燒完又拎翻出嚟就好脆卜卜，就好好食噶啦。咁要擺入去啦，跟住咧啲番薯，呢度啲番薯都好好食，因為咧佢啲番薯唔知點解咧同出邊好唔同咧，好甜。但係你睇下佢喺裏邊，咁佢搭咗喺嗰個咧爐嗰度咧就黐實咗，咁呢個咧佢就焗噶啦，你嘅 bake 成嘅就 all crispy，so it's getting all puffy。It's super yummy. So, anyways， 佢今日我食呢一邊咧，我哋叫做三個，因為我哋有個 party， 所以我哋叫三個就拎翻去一齊 share。呢啲我就冇叫啦，今日。But anyways， 都好香啊，姨媽應該聞到啦。就一個爐，嗰啲叫做嗰啲係嗰啲烤番薯咯，出煎嗰啲烤番薯。It's really yummy， 佢好甜咁樣咯。所以今日咧，姨媽就喺度等緊佢啦。嗱，廚師又擺落去啦，一擺，哇就黐住咗，係咪啊？跟住咧就 make sure it's stuck， 黐實係咪啊？好熱個喎裏邊，所以要好小心。好啦，姨媽叫嗰第一個咧，可能整好啦，可能如果整好就會夾出嚟。我整多個俾你咧，可能少攤鬆少少。可以啊。整多個俾我。啱咪？哇！你睇出咗嚟啦，好香噴噴㗎。跟住陣間廚師就會幫我切咯。Yeah, so excited！ 大家都會好中意食。OK， 所以喺度攞個豆，咁佢擺一嚿麵團啦。咁呢個應該係紅豆啦，佢擺咗個紅豆餡喺裏邊。呢個係太婆最中意食嘅味，因為佢好中意食紅豆，同埋都 red bean。Make sure everything's inside， 跟住就搓佢啦，跟住就要壓平佢啦。好，嗱擺到咁近啲水咧就唔會黐住咯，係咪？好，跟住嗱你睇下佢擺咩咧？你估下？係芝麻嚟嘅喎 ，sesame。咁佢審好就再碌下啦。OK， 哇嗱，咁啊先有晒。係啦，跟住我可能嗰個都得咯喎，廚師話，咁我哋就可能會攞出嚟啦。哇！你睇下幾犀利！一個好大嘅夾住佢，跟住攞出嚟，再看下佢，等佢脆啲啊！廚師話。今日擺喺度攤到，呢度全香港得呢度有得食㗎咋，係咪？佢喺嗰度咧搓緊碌緊，但係咧佢唔可以唔記得咗個鍋裏邊仲有嘢㗎喎嚇，睇下咯喎，我黐落去，係咪好犀利咧？呢個叔叔做咗好多年啊，佢整得好好食㗎。OK， 黐好咗啦，係咪啊？搞掂，跟住可能陣間咧，佢就會攞埋佢出嚟啦，洗手，做完嘢要洗手，乾淨衞生，係咪啊 ？OK， 咁啦，就係咁啦。有幾大個鉗，係咪又鉗佢出嚟啦？差唔多得啦。好嘢！好啦，咁我哋陣間食嗰陣時再俾你睇
好好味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喺香港你都可以嚟試下啦 ，super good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係食鍋盔，頭盔個盔。好啦，Bye，love you。